今日去呢一個叫青州城嘅一個地方啊。咁其實咧呢一條橋咧係咪好似千與千尋溫泉旅館對出嗰條橋咧？雖然好中意病，但係我中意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咧就小弟咧得翻自己一個嘅啫，繼續遊覽下名古屋呢個地方啦。今日咧就會去搭火車，今日去呢一個叫青州城嘅一個地方，係一個城堡啦，又係去日本睇城堡，同埋去睇下啲歷史嘢嘅。咁今日個旅程咧應該都會好多內容嘅啫，咁啊比較偏向於比較中意歷史嘅網友去睇嘅。咁 anyway 啦，而家咧就啱啱上火車。咁就準備出發啦，咁又係呢啲啦，而家呢啲火車嘅，咁去到咧可能會食翻少少嘢，咁之後再行一行，咁而家就我唞一唞先，陣間再講。不過一落車咧，其實咧都有一個市區嘅地圖啊，咁啊話俾你聽咧，呢一度有啲咩睇啦咁樣嘅，點樣行過去嘅。咁其實咧一路上都係一個小鎮啦。咁我哋要去嘅地方就係呢個青州城啊。咁我哋就慢慢沿住呢個地方咧行過去啦。咁今日咧就天氣咧就比較麻麻，呢度啊，天陰陰啦，跟住有啲落雨啦咁樣嘅。而家咧仲要行1.2公里咧，咁就先可以去到一個叫做青州城嘅城堡。咁其實咧呢個青州城咧，慢慢同大家講解下啦。咁一個青州城咧，其實咧就已經唔係一個原本嘅城堡嚟噶啦，因為咧佢喺中途咧就俾人拆晒，咁拎晒啲材料咧就攞咗過去起呢一個名古屋城嘅。咁所以咧而家見到呢一個模樣咧，大部分啊都係用石屎起出嚟嘅。咁雖然啦係一個比較現代式嘅城堡嘅建築物啊，但係都可以仍然感受到當中嘅歷史背景嘅。因為咧呢一個城堡咧都係同織田信長啊咁樣嗰啲係有關。咁呢個小鎮咧真係好小鎮啊。咁啊周圍都係乜都冇嘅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咧仲要慢慢行過去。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啲荒廢咗嘅貨倉啊、工廠區啊咁樣嘅，了無人煙啊，啱晒我，又係我呢啲適合周圍探索嘅人嘅風格。咁啊，沿住呢一路直行，咁就會係一個叫做大手橋嘅地方。咁其實呢一座大手橋有咩特別呢？大家有冇睇《千與千尋》啊？咁又係嗰個溫泉旅館對出嗰條橋咧，呢一條大手橋咧個樣咧，咁就同佢非常之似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咁就過去行下啦，咁啊望下究竟呢一條橋咧係唔係咁靚啦。好啦，前邊咧我哋就會見到一個好大嘅牌啊。咁呢個牌咁就寫住信長公天下取得嘅出發之地啊。其實呢一個青州城啊，咁就喺1394至1427年間咧嚟到建成嘅。原本咧就係由斯波爾眾嚟到起嘅。原本咧就係諗住守衛伊勢街道啦，同埋中山道嘅要塞啊。後嚟咧織田家族接手咧，咁就變成一個權力鬥爭嘅舞台啊。咁即係話咧，織田信長嘅老豆咁啊攞咗呢個地方啦，咁啊之後咧就發動咗好多唔同嘅政變啊，咁樣咧，咁啊最後豐臣秀吉咧亦都喺度開會咧決定啊，呢一度嘅繼承人係屬於邊一個嘅。原本個青州城咧大部分嘅材料咧都俾舊時嘅人咧咁就拆晒咁啊，攞咗去起個名古屋城嘅。明治時代咧得翻個土丘啦，咁去到昭和時期咧變為公園添。咁啊去到1989年咧，為咗慶祝呢個附近嘅清須市嘅100週年啊，咁啊用咗一啲石屎啊嚟到再重新喺呢個地方咧起咗一個青州城嘅。咁我哋開始慢慢見到一啲類似嘅假嘅古代日式建築啊。
呢度都暫時未有任何嘢睇住。去到條橋呢，就話俾大家聽啦。咁嚟到呢一個公園呢，咁亦都有一個石碑啦。咁就呢度呢，就寫住右大臣織田信長古城跡嘅。咁啊，位置呢都幾奇怪，係一個停車場隔離。咁我哋見到咧，呢一度呢，亦都有一塊碑啦。呢個呢，就係青州城嘅靈碑啊。係啦，咁就俾啲英雄嘅靈魂咧嚟到喺度安睡嘅，咁亦都有個神龕啦。好，咁呢個神龕咧應該都係俾人拜一拜啊咁樣嘅。咁之後咧，其實呢一個公園咧可以行嘅位置咧就唔係好多嘅啫。咁啊，繼續落翻去先。好啦，咁啊行咗一個公園之後咧，老實講，公園睇嘅嘢唔係好多嘅啫，咁可能陣間睇下呢一個鋪頭啦 ，anyway 啦，而家咧咁就會見到呢一條大手橋啦。咁呢條橋咧好靚啊，紅色咁嘅樣，咁啊映照住後邊嘅青州城。其實呢個位置真係唔錯，咁有紅色啦，亦都有啲綠色嘅草啊咁樣咧。咁啊，加埋個藍色嘅天咧，非常之 colourful 嘅。咁其實咧，呢一條橋咧，係咪好似千與千尋溫泉旅館對出嗰條橋咧？講真，真係唔錯。今日嚟嘅地方咧，主要都係行呢條大手橋啊，同埋青州城啊，同埋睇下附近嘅歷史建築啊咁樣嘅。睇嘅嘢咧，會唔會好多咧？其實我都唔知。係啦，咁啊入去一個土產店嗰度咧，睇下有啲咩買先。好啦，咁呢度咧係有個南瓜。咁原來呢度嘅愛知縣咧係個土產咧就係南瓜。咁啊同埋啲野菜啦咁嘅。呢度有啲咩啊？美之子其實係咩嚟嘅？哦，植物嚟嘅。OK， 啲生嘅銅鑼燒係咪啊？呢度係啲芋頭啊定番薯啊，我都唔知咩嚟嘅。咁呢度咧都有啲毛醬嘅毛巾啊咁樣嘅，幾靚啊啲顏色。呢一個咧就係青州城嘅手巾仔啦。啊呢條幾靚喎，呢個幾靚，但係500 yen。咁話晒係一個戰國時代嘅城市啊，咁當然會有呢啲將軍嘅頭盔啦、武器啦。呢度咧就有啲鎖匙扣啊、筆啊。啲掛牌啊，豐臣秀吉嗰啲嚟，德川家康啦、真田幸村，係啦，全部都係嗰啲戰國時代嘅名將。得嚟呢度嘅出名嘅嘢都係啲植物啊、葉料啊咁樣嘅。呢個係咖啡嚟喎，龍姬就係織田信長嘅老婆啦。呢啲就係信長蝦片啊嘛，咁啲薯片咯。咁我睇埋呢度啦，都係呢啲。靚曲奇餅啊，都係俾日本人擺翻去送俾啲鄰居嗰啲朋友啊咁樣。啲麵豉味嚟嘅喎，咁搞笑嘅哦，味噌饅頭。呢本御朱印象好靚，有呢啲可以唔攜。青州城御城印章，哦，呢啲係去嗰啲城號咧，咁有啲印咧嚟到吸嘅，咁就擺呢啲落住。就係呢隻啦，御印章。哇，呢張幾靚，我買啲翻去先。好啦，咁咧我而家咧咁就扮住織田信長先。咁我後邊咧呢一度咧就係大手橋啦。咁啊大手橋後邊咧呢一度咧就係青州城啊。如果你話歷史嘅程度咧有冇咁犀利咧，就真係冇乜嘅。咁但係幾值得睇嘅，因為呢一個城咧係個顏色好靚啦，同埋咧附近都唔係好多嘢行嘅啫。咁我諗行嘅時間咧都唔會好多啊。有一條橋咧個長度咧唔係好長嘅啫，我諗1分鐘咁就行完噶啦。係呢啲燈柱啊，呢啲欄杆啊，咁樣正中間咧，其實咧呢一個位係幾靚嘅。我都忍唔住要咁樣講陣嘢先。咁呢一個城堡咧，唔係用木做嘅，而家變咗做一個混凝土形式嘅城堡啊。
進入城門，咁就見到呢一個樓高4層嘅天守閣，亦都即係嗰個城堡嘅本體啊。咁入去應該都要俾入場費噶啦。Anyway 啦，而家咧就感受下呢一度嘅氣氛先。好啦，咁我哋見到咧，其實咧入場咧係需要俾錢嘅，咁啊大人咁啊大約400 yen 到啦咁樣嘅。咁最後入場嘅時間咧就4點3嘅，下晝4點3。上到嚟4樓呢一度啦，咁呢一度咧就係天守閣最高嗰一層啦，咁就俾我哋睇下呢一度360度嘅周圍嘅靚景嘅。咁其實上到嚟咧都涼涼地啦，有啲風啦咁樣。咁講翻啦，呢一個天守閣入邊所展示嘅展品咧，大部分咧都係戰國時代出現過嘅，譬如話嗰啲武器啊、戰甲啊，呢度嘅建築嗰啲風格啊、嗰啲瓦片啊等等等等嘅。400 yen抵唔抵睇呢？其實係抵睇嘅，20零蚊咁樣都睇到一啲真嘅歷史文物。雖然話啦，我哋而家望下下邊啦，啲瓦片呢唔係當時嘅瓦片啊，咁但係呢可見出呢，佢哋當時起嘅氣勢都仍然保持住喺呢一度嚟，或者係歷史嘅原因啦，都唔可以再好好咁展示出原本嘅模樣噶。咁而家我哋就再去其他地方行下先，因為都開始越嚟越多人啦。咁啊，啱啱咧就入咗嚟啦，呢一度咧就可以俾我哋試着嘅日本戰甲，哇，500 yen，咁就會幫你着埋噶啦。哇，都幾重啊，因為咧呢一個咧都有成5 kg 啊，咁就會幫你着埋上去啦。咁你可以揀下唔同嘅顏色嘅，咁但係咧呢啲 size 咧都有限嘅，仲可以雖然係。呢把刀咧係假嘅，咁但係咧都可以掹到出嚟嘅。雖然好中意病，但係我中意，係啦。咁仲可以周圍咁樣影相啊、拍片啊咁樣嘅。咁如果女仔咧係可以有其他款式嘅衫可以着嘅。如果你唔想着嗰啲武士衫，咁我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呢啲咧就係男仔着嘅戰甲，咁女仔啊或者小朋友咧就可以着呢啲嘅。就俾啲小朋友着嘅，咁就有啲氈啊，或者係嗰啲其他嘢可以俾你拎住嘅。咁我哋咧當然啦，紅豆豆嘅男仔梗要着翻套戰甲出嚟啦，咁就幾好睇，係咪？係啦，遠睇咧就係咁嘅。咁佢哋仲會幫你影埋相，呢度可以影相啊咁樣啦。咁老實講，呢副嘢咧我都覺得幾型啊！但係咧行嗰陣咧就會有啲框框聲啊，咁樣咧真係好容易俾啲敵人聽到你喺邊，或者可能俾啲細嘅知道，哦，啲大將軍嚟啦咁樣，可以咁樣掹把劍出嚟啦。咁可以着呢啲咧500 yen，我覺得係抵玩嘅，非常之抵玩。咁啊，大家嚟到青州城咧，咁都要試下啦。好啦，行完呢個青州城咧，咁而家咧就睇下附近仲有啲乜嘢歷史嘅建築可以睇下，或者睇下附近有啲咩景點再行一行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哇！咁快咧就由青州城咁就嚟到呢一個日吉神社啦，都幾遠嘅。嚟到呢一個神社咧，見到咧都幾多人喺度停留嘅。咁可想而知呢一度應該都係一個景點之一，入去行下望下啦。咁其實呢一間神社咧，除咗叫做日吉神社之外咧，咁呢一度咧亦都叫做馬騮神社嘅，因為啊，除咗入邊有好多關於馬騮嘅神像喺度之外咧，入邊啊所祭祀嘅神靈咧就係呢度嘅山王啊，所以呢度亦都叫做馬騮神社嘅。咁我哋見到呢度啲乳豬印咧都會有隻馬騮喺度嘅，咁都幾得意。係咧，今日係23號。咁但係咧，每個月21號咧，咁就會有一個好特別嘅乳豬印啦，咁樣嘅色彩都好繽紛。啊，呢個幾靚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嚟到呢一度都可以吸翻個乳豬印。咁我哋入咗去行下望下先。咁呢度亦都有一啲求籤啦，
同埋有啲繪馬嘅。咁啲繪馬咧全部都係有個馬騮 logo 喺度嘅。咁呢度亦都係啦，有好多唔同嘅馬騮仔嘅繪馬咁掛晒喺度嘅。應該呢啲都係同啲戀愛運程有關嘅，因為都見到都係比較 cute 啲啊。係啦，有個圓字喺度嘅。咁呢邊咧就會係神社嘅正體啦。咁咪會兩邊咧，咁就各有一隻馬騮啦，咁就會喺度嘅守護神啦。唔講咁多，咁就洗一洗手先。咁啊，正所謂入屋叫人，入廟拜神，咁就尊重下個神靈先。咁我哋見到啦，其實呢一個洗手位咧都好靚，咁有好多花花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一度有個乳豬印咧，都係有個花手水嘅乳豬印嘅，非常之靚。咁啊，對應翻咧可以喺度影埋相嘅。如果大家買完個乳豬印，唔同嘅馬騮乳手啊，咁樣嘅尾手添喎，呢個幾得意。呢隻馬騮幾得意。咁啊，都係啦，充滿馬騮特色嘅。咁呢度咧應該係俾啲舊嘅乳手咧俾人放置喺度嘅。而家咧就買翻一張乳豬印先。哇，好多蚊啊呢度，救命！同埋求一求籤先。咁而家咧等緊入邊個伯伯咧就幫我整個乳豬印上去嘅。咁今日咧我就揀一個花手水嘅乳豬印，因為咧頭先都影過啦，拍埋啲花一齊影咧係非常之靚嘅。陣間攞到之後咧再影俾大家睇下先。買咗少少嘢嘅，最後喺呢個神社嗰度。咁啊，首先乳豬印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今日咧我就係買咗呢一個花手水嘅，咁我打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咧就係襯埋呢一個主題嘅，其實係非常之色彩靚嘅。咁有好多款唔同嘅乳豬印嘅選擇啦。咁咧一共都有成10幾款嘅。咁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嘅都可以過嚟呢一度整翻個嘅。好啦，除此之外咧，小弟咧亦都話明馬騮神社啊嘛，咁啊點都要買翻個馬騮嘅乳手咧，咁先得嘅。咁啊配合翻呢度個主題啦，咁就係馬騮嚟嘅。咁 anyway 啦，而家咧小弟咧就行完呢個神社啦，跟住咧就睇下有啲咩拍，如果冇嘅咧就暫時嚟到呢度先。哇，唔得，好多蚊啊！我俾佢咬咗好多笪啊，超級痕，救命啊！總括嚟講咧，今日咧我就去咗大手橋啦，咁啊睇咗呢條類似千與千尋嘅橋啦，跟住就去咗青州城啦，一個新式城堡啦，跟住咧就行咗過去日吉神社嘅馬騮神社嗰度行下嘅。呢一度唔係一個熱門嘅旅遊勝地啊，咁但係咧勝在咧人就唔係好多，中意飄下、中意郊遊、中意歷史嘢嘅咧，我諗呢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咧小弟咧應該都要唞唞噶啦，可能搵個地方剪下片啊，做下嘢啊咁樣噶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影片內容咧，暫時嚟到呢一度啦。唔知大家對於呢一個地方有啲咩睇法啦？會唔會過嚟睇下呢一個神社啦？同埋咧，500 yen 就可以試下着下呢一度嗰啲盔甲啊咁樣咧，其實都係一個非常之特別嘅體驗嚟嘅。同埋可以睇到真實當時戰國時代嘅文物啦，包括嗰啲武器啦、嗰啲火繩槍啦，等等等等嘅。好，今日嘅內容暫時嚟到呢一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。如果大家中意嘅，俾個 like 俾 share， 更加重要啲嘅，為小弟嘅 YouTube channel 係啲咩嘅，下邊留言話幫我聽，follow埋小弟嘅 IG page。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